Hello，今日咧請咗我哋最熟悉嘅老友，最好耐冇見 content creator 灰佬。自己歡呼自己，係。我咧依家咧可能未必會叫你做 content creator，可能我會加多個 title slash digital nomad。係啦，而家最興嘅一個字眼，因為灰佬咧其實由我諗2年幾前就開始喺世界各地旅居，但係當然啦，佢都係 keep 住做 content 嘅。我諗對於好多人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夢寐以求嘅一個 dream life。我相信可能你收到好多 DM 都會講話，哇！羨慕你啊！係啊，喂！你過緊我夢想嘅生活啊，咁樣。咁今日咧，我哋就一齊嚟拆解下，喂，到底呢個生活背後係咪真係人哋睇到咁正？其實定係更加正，或者其實都有好多辛酸嘅位。係啦，不為人知嘅一啲辛酸，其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好啦，最基本最多人嘅問題，點解無啦啦會成為 digital nomad 嘅？本身應該就係喺澳門做緊一啲唔同嘅 content 嘅。咁到底點解無啦啦就再去做 digital nomad？其實我本身都一直想去第二啲地方長期咁樣生活體驗下嘅。咁但係細個你知啦，又唔係話特別有錢，但係呢個念頭只係我諗下就算啦，根本就冇諗過。然後英文又唔係特別好啦，咁所以都冇諗過可以去到第二個地方生活咁樣。咁但係你知啦，我開始多人睇嘅時候，嗰期咧其實係開始有呢個旅居嘅 term 出嚟嘅。咁我就即刻好似我發現自己好似 OK 喎，我可以靠網上嘅收入去即係維生喎。你最清楚啦，我前老闆。你知道我即係靠網上嘅收入就 OK 可以生活啦。咁所以咧，咁嗰時我有咁啱嗰年咧，我就30歲踏入30歲，我就同自己講其實如果你而家唔行，你真係其實老實講，我覺得我留喺香港同埋留喺澳門嘅話咧，我嘅即係創作者嘅發展可能會更加好嘅，因為可能收入會更加穩定係嘛？係。咁但係嗰陣時我都同自己講，哇！其實依家30歲，如果你唔行嘅話，你背負嘅只會越嚟越多，跟住可能屋企人遲啲即係依家健康嘛，咁遲啲如果佢哋病咧，咁我就真係去唔到噶咯喎。咁我就諗住趁依家好似無牽無掛，即係冇乜太大嘅負擔嘅時候，就出發咯。咁樣，咁其實係咪因為你自己本身係好中意去旅行啊？定係點樣咧？因為你話出發，咁其實都係離開你自己本身成長或者生活開嘅地方。咁其實你可以由澳門，譬如搬去香港，又或者甚至乎你想可能平啲，你由澳門搬去大陸咁樣都得㗎。咁係因為你自己本身係好中意去旅行，定係因為咩原因你想世界各地都住下咁樣？其實因為咧，我以前去旅行我就還好嘅，因為我覺得去旅行一嚟好多時候都要工作啦。就你知工作就會覺得好攰啊！咁另外咧就係覺得去旅行其實嚟嚟去去都係飲飲食食啦，然後打下卡啊咁樣，其實就覺得都好公式化嘅，即係都去啲景點影相咁樣。但係其實我哋有冇同當地嘅人深度咁樣交流過咧、傾過咧？然後可能見到嗰度好多露宿者，究竟係咩社會原因令到嗰度咁多露宿者嘅咧？跟住我就會覺得係咪你要去到當地，你真係生活過，然後你先可以同當地人傾多啲偈啊，然後你真係實眼咁樣望過，你先會知道究竟係咩原因造成咁樣咧？然後同埋好多時候我哋去旅行咧，即係幾日咧就只會去啲遊客去嘅地方，你根本就唔會去啲當地人去嘅地方，你對嗰個地方嘅了解係好片面，好片面。咁所以我嗰陣時就覺得哇，旅居其實就係一個好正嘅位，就係每一個地方停留可能2-3個月，你當然啦，旅遊景點都會去嘅，咁但係多啲嘅位咧係你可以同當地居民傾下偈啊，然後你真係可以住民區，你唔使一定要住酒店，因為你長住嘅話，你就可以住 Airbnb 啊，或者短租一啲地方啊咁樣。咁我嗰陣時就覺得真係好想實行呢樣嘢，我想感受下，即係旅行就去過好多次咧，因為工作關係，因為真係自己去旅行都去過好多次。咁但係我好似除咗澳門之外，我冇了解過呢個世界上任何一個地方。明啊，所以其實由旅行變成旅居，就個目的真係想話更加了解呢個世界發生嘅咩事咯。因為你其實所有嘢都係道聽途說或者上網睇，其實唔真實㗎，你自己感受先係最真實㗎嘛。因為我哋做 media 就知道啦，你睇到
即係個 page 講嘅嘢其實好片面嘅，或者大家都係博流量咧，佢只會講啲最爆嘅嘢，其實後面好多嘢我哋唔會知咁樣，同埋都係嗰句啦，即係都讀完萬卷書咯，咁就不如試下。有讀萬卷書咩？即係大學畢業啦，大學畢業啦，都讀咗20幾年書啦，咁不如就行下萬里路咯，即係咁如果有呢個。我都好感恩自己就係可以遠端咁樣做嘢，即係我就覺得咁其實我有呢個條件，why not 咁樣，跟住去咯。都真係啊，即係唔係個個人嘅工作都係許可佢咁做咯。可能我覺得 content creator 本身就係具備呢一種特質，但係當然具備呢個特質都唔代表其實有呢個勇氣去做嘅，因為呢個世界千千萬萬 content creator 係咪？咁所以我估其實好多人都係諗緊想做，但係又唔敢踏出嗰一步。咁你自己真係踏出嗰一步嘅嗰個 moment， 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到底係邊一刻或者邊件事令你覺得好啦，我去做啦，冇退路啦，行啦咁樣？唔知大家有冇覺得近年咧係特別多藝人或者名人過世，咁嗰陣時咧我就覺得哇，其實咁後生或者仲係花樣年華嘅時候就走，咁我就覺得好似即係雖然我嗰年30歲啦，但就係如果順利嘅話，咁我人生都仲有40年命嘅，40-50年命嘅，但係你又會諗如果我好似佢哋咁咧？即係我得返幾年命咧？如果咁我就覺得想做就去做咯，跟住就促使咗我出發啦咁樣咯。即係都係好老土咁講一句，就係即係生命短暫，即係就要捉緊自己想做嘅事，跟住然後想做就去做啦咁樣。咁都好明顯就係你都好似 make 咗一個對你自己嚟講幾適合嘅決定咯，你覺得係嘛？係，我覺得都適合嘅，因為我覺得點講好咧？其實開頭我覺得唔係好適合嘅，即係其實我開頭去旅居嘅時候咧，我有諗過有少少後悔嘅。係啊。係啊，因為咧其實都好老土，就係我係澳門土生土長嘛。咁我所有朋友都喺呢邊嘅，即係熟嘅朋友都喺呢一邊啦。咁可能你每年都同佢哋食生日飯啊，每年都會做好多有儀式感嘅嘢。咁但係可能我出咗去耐啲之後，發現好似每年同佢哋慶祝嗰個合照就少咗一個咁，好似嗰 American Next Top Model 咧，我睇過，最後會即係俾人 fold 咗嗰人咧就消失咗咁樣，我就好似俾人消失咗，消失咗。但係張相即係依然佢哋係齊齊整整嘅一班人，但係就冇咗我咁樣嘅時候，其實多多少少都係心酸嘅。咁但係我都會覺得有寫先有得咯。咁但係亦都換取咗我好多旅居上面嘅一啲比較特別嘅經歷啦，同埋我旅居上面認識到嘅一啲朋友，其實到而家都有聯絡嘅。我覺得係睇你點諗咯，因為我覺得旅居嘅時候都要伴隨住一啲孤獨感咯，因為你冇一啲好，可能你會認識到朋友，但係你唔會一見到就交心㗎嘛，即刻兩肋插刀咁樣嘛。即係所以我兩肋插刀嘅朋友全部都喺晒澳門嘅時候，全部都喺晒呢度嘅時候，咁你就會覺得喺出面有啲漂泊感，有啲孤獨感咁樣咯。同埋好似喺路上面認識嘅人咧，我自己都有個感覺就係大家都係大家嘅過客，大家可能好啱好投契，但係大家知道可能過一段時間之後，大家都會去唔同嘅道路繼續前行咁樣咯。咁大家會有大家嘅 contact， 但係就係大家就陪伴自己過咗嗰段可能好美好嘅時光，然後就繼續再出發啦咁樣。咁我諗其實有陣時咧，好似生命中都係咁樣嘅，即係生命入邊可能唔同嘅階段就係有唔同嘅人同你去過，可能我哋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就係都要學習點樣同人哋 say goodbye， 點樣同人哋唔緊要離開分開，唔係一件傷心嘅事嚟嘅，因為我哋擁有過其實都係即係我諗呢個都係一個幾難嘅學習過程，尤其是我哋喺澳門可能生活係一個好細嘅一個 community 啊，我哋慣咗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係好緊密啦，係啦，我哋由細到大隔離屋隔離街
老土啲講澳門，其實大家都識大家嘅，係啦，你就可能唔係好慣嗰種感覺，嗰種好大世界嗰種好宏觀嗰個世界觀咯，對我哋嚟講，絕對係啊，因為咧你喺出面你見到啲人畢業咧係喊晒嘅，點因為你覺得畢咗業之後我就應該唔會再見呢個同學㗎啦，因為我哋可能半世人都唔會再見㗎啦，可能下一次見就結婚㗎啦咁樣啦。咁但係你喺澳門咧，啲人畢業好開心㗎，因為畢咗業之後出街都會撞到㗎，即係咁所以就每個 weekend 都可能撞到嗰啲咁樣咧，係啊，呢個就係作為澳門人嘅我出到去嘅時候發現我可能要面對嘅課題咯，即係就話原來同人有一個離別係咁樣，即係同埋都有少少人際關係嘅斷捨離咗咯，即係本身少揾嘅人就更加絕對唔會揾啦，跟住本身好熟嘅人就再疏遠咗，因為始終你唔係彼此嘅生活圈入面嘅時候，都會覺得咁，但係就會覺得。後來依家覺得都唔錯喎，多啲時間諗自己，即係其實都會有一個自我嘅成長。以前可能都會孤獨嘅時候就想揾朋友啦，咁但係依家孤獨嘅時候就可能會多啲自己消化，即係諗下咁我有啲咩做咧？我有啲咩可以提升？為自己諗多少少，plan自己嘅人生多少少咯。冇錯，寫起一啲無效社交，我哋而家成日講呢句，同埋可能你係好間唔中先翻嚟一次，可能1年半載先翻嚟一次。你翻嚟咁短嘅時間，你就係淨係會花喺一啲你覺得最重要嘅人嘅身上咁樣咯。咁可能就好似你啱啱咁講，就 filter 晒一啲可能 hi bye friend 或者點樣咁樣咯。咁可能你更加專注你嗰個最核心嗰個社交圈咁樣。當時你買第一張機票，我記得應該係去泰國，係咪？你有冇預演過最壞嘅情況？同埋你最驚係發生咩事咧？其實咧，最壞嘅情況，我最壞嘅情況咧，就係覺得其實頂多咪就係冇晒錢翻嚟咯，翻嚟娘家咯。咁嗰陣時我仲係即係我經紀約仲係女人㗎嘛，就覺得咁未死死地氣翻嚟娘家，跟住我翻嚟啦，我繼續做啦。同埋咁近，覺得泰國啫。係啦，咁然後最驚係咩咧？嗰期係咪？好興嗰啲咩 KK 園區嘅，跟住咧好驚無啦啦俾人老笠嘅，咁但係又印證咗其實世界好多嘢咧，你要現場去到先知嘅。咁我嗰陣時去到嘅時候就發現，其實都真係媒體會為咗嘩眾取寵，然後就會好多時候都會誇大。咁其實我自己親身體驗係去到，其實啲泰國人係very very nice 係啊，咁但係可能要小心啲中國人咯，因為嗰陣時係佢哋會知道你自己人就會掉以輕心，跟住就會即刻拉你走噶嘛。咁嗰陣時我就反而就係咯，咁就小心啲，咁就 OK 咯。其實根本上就唔會話咩你一落機就俾人砰咁樣，係啊，就再次認證咗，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真係唔好淨係睇 social media 去了解一個地方，你真係去到現場嘅時候就發現。OK 喎，安全過，其實幾安全嘅喎，咁樣。所以其實可以 summarize 就話，基本上落去都係嗰兩件事，一就係錢，二就係安全。基本上如果唔需要太擔心呢樣嘢嘅話，其實 anytime 都係可以出發。其實出發冇大家想象中咁恐懼咯。同埋我覺得你啱啱講得好啱，就係泰國啫，一張機票2個零鐘頭飛機，我飛翻嚟啦。有啲咩事唔得，咪翻嚟咯，孭個背囊嚟嘅事咁樣。咁所以可能。我覺得對於可能你嘅觀眾或者你嘅 followers 嚟講，可能佢哋成日都會諗話，點解你會有勇氣咁做㗎？點做㗎？咁樣。咁我諗其實真係冇咁多，係咪冇咁多問號啊？即係買張機票飛咗過去先算啦，唔得咪攬翻嚟咯。你真係講得好好，我最經常聽到嘅就係話佢哋覺得我好有勇氣，跟住。佢哋同我講嘅時候，我先會覺得原來我咁樣做喺人哋眼中係覺得我好有勇氣。咁但係呢一樣嘢對於我嚟講，可能就係我個本能，即係我與生俱來已經覺得我想做呢樣嘢，跟住就去做咯。咁然後就會發現咗，原來我呢個諗法真係喺澳門呢個社會係比較另類、比較特別嘅時候，就會覺得原來真係咁樣，亦都更加鼓舞咗。咁我要分享多啲關於旅居嘅嘢，即係同大家 share 多啲，咁大家即係都起碼可以點翻着大家。因為我覺得可能澳門真係一個比較安穩、比較即係啲職業都比較
路向選擇唔係好多，咁所以大家嘅幻想自己或者自己想像嘅發展係好有限，即係覺得我永遠都會留喺度㗎啦，落地生根啊，生小朋友，可能大家可能將自己好多可能性都會抹殺咗咯。就算甚至乎我鼓勵身邊嘅人旅居，我就話其實你都得㗎，其實 Candy 你識剪片你都可以去旅居㗎，即係咁樣啦。即係類似可能大家都會覺得，大家都會話唔好玩啦，即係咁樣，即係咁樣。然後佢哋都話唔好玩啦，唔好玩啦，即係好多無形嘅負擔，但係其實唔知嚟自於邊度嘅喎，即係成件事其實真係冇大家諗到係咁嚴重咁大鑊。喂，冇人叫你旅居旅一世㗎，你可以試1年、試2年，或者試完1年2年之後你上咗癮咧，你想繼續做咧，或者1-2年之後你覺得都 OK 啦，咁我咪翻屋企咁樣，即係好多可能性，人生好多可能性咯。即係如果想做，其實我覺得係並唔係一件咁困難、咁嚴重嘅一件事咯。特別我好佩服阿灰你一樣嘢，就係你成日都講話，唉，我英文又唔係好，即係我諗你都鼓舞咗好多人，好多人都會覺得，哇，我又細膽，我語言又麻麻地，我又唔係有錢，我又唔係特別叻，我做乜鬼啫？其實唔使嘅喎，唔使咁多框架嘅喎，冇咁多假設嘅嘢，即係你一定要有呢樣，你有晒哆來咪發嗦呢幾樣技能，你先去做啦，咁樣咁就永遠都唔會出發到咯。同埋你出到去就自然會識㗎啦，係嘛？你出到去就自然會主動㗎啦，係啊，因為你出到去你唔問人嘅話，你就真係去唔到嗰地方㗎啦嘛，你揾唔到嗰地方㗎啦嘛，所以你逼住你要問人，逼住你要做。然後我覺得我其中一個旅居最大嘅收穫就係我個人主動咗好多，即係比起以前更加主動。我覺得喺亞洲嚟講啦，呢個真係認真嘅，就係如果你肯主動去拗生意又好，你主動去同人講嘢又好，點都好，其實你已經贏咗98% 嘅人，因為亞洲大部分人都好叻。好有才能，但係佢哋好怕醜啊！佢哋唔敢去 sell 自己，爭取自己，會俾人覺得佢係咪 out friend 啊、out job 啊，即係覺得其實冇人會睇咁多呢啲咁樣諗法嘅，冇人諗啦。只要你主動咧，其實你已經贏咗90%嘅亞洲人咯。然後我哋本身亞洲人咧又夠勤力啦，又勤奮啦，所以其實你再加埋你夠主動嘅話咧，得㗎啦，就贏㗎啦，你贏晒啦，你贏晒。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個都係旅居俾到我嘅一啲收穫咯。如果我 keep 住喺澳門嘅話，跟住一直都係你哋嘅庇護之下做一個溫室小花嘅話，我可能就會就係咁咯，即係都會覺得係一個好搞笑嘅主持人咯。但係就可能就跳唔出自己嘅 comfort zone。咁好啦，我哋而家現實啲講錢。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有冇啲窮到撲街嘅 moment？真係威個戶口大佬死得啦，下餐飯都唔知點樣開嘅 moment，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講起錢咧，其實我自己真係好感恩就係其實我 keep 住咧都會有啲客會揾我嘅，即係有啲唔同嘅 brand 有 job 咁樣 job 會揾我嘅。咁但係好老實講句，就係 freelance 嘅 job 嘅錢咧，唔係你話做完就即刻 pay 俾你嘅，好多時候都要等個 brand 或者 agency 嗰邊再找數俾你咁樣。咁以前喺女人度做嘅時候，就每個月一定會有收入啦。咁但係依家真係全職 creator 嘅時候，就真係要等啲客找數先有錢嘅。即係變咗唔係每個月指定30號你就有錢收，咁你都唔知何年何月嗰種感覺，要等嘅，一定要等咁樣咯。咁我好記得就係我由即係由我係泰國啦，去非洲啦，再去到法國呢段期間咧，即係半年嘅期間啦，我係冇收入嘅，但係冇收入唔係我冇做嘢喎，係我 keep 住有 job 嘅，但係咁啱嗰期咧啲客都冇找數，係未找數咁樣，所以咧。我銀行啲客聽住啊，冇咁衰啊，準時找數啊，唔該，真係要等開飯㗎，係啦，真係等緊開飯。然後我個人已經到咗法國嘅時候咧，我嘅銀行係得返幾千蚊咯，係啊，得返幾千，但我已經到咗歐洲啦，我已經係 bonjour 緊，係 bonjour 緊㗎啦，仲要法國。即係你嗰陣時係巴黎啦，我記得你啱啱去到法國嘅時候，哇！消費勁高，得幾千蚊係真係震喎，個人係壓力好大，我覺得係心理壓力超大，因為然後我好記得我其中一條 vlog 咧，我係喊到癲嘅。咁嗰條 vlog 咧就係話我頭先落咗去攞件快遞，跟住佢唔俾我，因為佢話我冇散紙，然後佢又唔肯，即係好少嘅原因啦。跟住公眾都話：哇，少少攞唔到個快遞就喊成咁，即係話我會唔會太反應過度咧？但係其實嗰期係因為我
除咗嗰件快遞之外，我仲有我銀行得幾千蚊啦，跟住但我冇講出嚟嘅，因為我覺得。我不嬲都係，即係你自己 social media，大家都係報喜不報憂嘅，即係好少狂賣慘噶嘛。我就唔想係俾人覺得我賣慘，咁所以都冇講出嚟嘅。咁嗰段時間就係我比較難捱嘅時候咯。咁我就即刻追啦，即係叫經理人幫我追啦。咁最後好彩都即刻翻到數咁樣，跟住即刻就安心。即係未至於捱餓嘅，就都驚咗一輪咁樣咯。係啦，咁但係亦都係令到我主動肯同人講，我銀行得返幾千蚊咋，你可唔可以幫我追一追？但係以前嘅我係絕對唔會講，面皮太薄啦，覺得好樣衰啊！做咩好尷尬啊？仲衝出去咁樣，係啊，咁冇錢仲可能衝出去咁樣咧，咁所以就依家都會即係溝通得好啲咯，好多嘢都。好多觀眾都會問話，喂其實好似呢啲類型嘅 content creator 啊，或者好似你哋做幕前嗰啲啊，可以係去旅居邊做嘢嘅人，係咪揾好多㗎？咁樣你自己自身經驗同埋你睇你身邊嘅人，你覺得其實係唔係嘅咧？我覺得我自己屬於好彩嘅，因為我始終我嘅類型係多啲女仔睇啦。咁大家都如果真係有留意 social media 嘅，其實好多廣告都係 for 女仔嘅，即係啲 skin care 啊、美容院啊或者點樣都係 for 女仔。咁所以我自己就比較即係穩定都有 job 咁樣嘅。但係身邊有啲可能佢哋係本身係女仔啦，或者佢哋嘅受眾咧都係男仔為主嘅，咁佢哋就會相對真係比較冇咁穩定咯，佢哋嘅 job。咁但係我覺得就算你嘅 job 冇咁穩定，都可以去旅居嘅。咁你咪揀翻啲比較平啲嘅地方咯，即係好似泰國啊、巴厘島啊、越南啊呢啲，其實台灣啊都係一啲好好嘅旅居地，咁亦都使費唔會好貴。我覺得大家可能覺得旅居就好貴，係因為佢覺得好似使晒成副身家咁樣嗰種感覺。執藥咁樣咯，你有幾多收入，你咪去幾多，去邊度咯？咁好似我去歐洲，我都去2個月咋，即係歐洲，係啊，即刻走翻啦，即係走翻亞洲唔該。係啊咁樣，因為我知道自己嘅收入即係都穩定，但係又可能如果去歐洲1年嘅話咧，我應該都會搞唔掂㗎啦。咁所以就跟翻自己嘅收入同埋能力，你再去決定去唔去嗰個地方咁樣咯。同埋我記得你講過話，其實以我哋依家就算一個普通打工仔嘅收入，去到好多旅居地都可以係好似土皇帝咁樣噶嘛，係咪可以講下關於錢嗰度，等大家有啲 concept 咁樣？係啊，咁我哋即係依家中位數就1萬幾啦，你當 fresh grad 咁樣係啦，1萬零蚊咁樣1萬零蚊。其實去到好多地方咧，都可以生活得好嘅，即係就算巴厘島啊、旅居天堂巴厘島啦，好多靚仔靚女，係啦，每日都眼睛比麒麟，然後清邁啦、曼谷啦，然後仲有越南嘅峴港啦，即係其實呢啲雖然大家可能唔係好了解，所以就對嗰啲地方唔係好多嘅認識，或者你哋去旅行嘅時候就會覺得其實都唔平啊，住啲酒店都貴㗎喎。即係可能會覺得唔係喎，我去泰國可能去幾日我都使幾千蚊㗎，係啊，1萬幾千㗎，點搞得掂啊咁樣？但係係咯，但係其實因為我哋係旅行嘅時候，咁自然使費就會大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當地人咁樣，其實佢哋1個月嘅屋租係即係3000到5000嘅，就已經住得好靚，跟住一餐飯一個海南雞飯，旅遊區一個海南雞飯就20蚊啦，即係港幣。但係我哋即係 local 區嘅一個海南雞飯係8蚊，即係港幣8蚊咁樣。係啊，所以就都有啲差別咯。咁所以即係去到旅居你就會知道，其實好多使費比你想象中冇咁貴嘅咁樣咯。咁所以只要我覺得你喺呢度可以 work from home 有一個唔錯全職嘅收入嘅話咧，其實隨時可以起行咯。咁當然都係睇下你想唔想啦，即係唔係話一定要去嘅。人生有好多選擇，係啊，即係咯。其實你攞住萬零蚊，好多人都覺得我普通打工仔嚟㗎咋，得嗰萬零蚊人工，即係點可能做到？但係其實聽你咁講，6蚊一個海南雞飯，9蚊8蚊8蚊一個海南雞飯，跟住然後屋租3000零蚊。其實真係攞住萬零蚊過去係可以，即係日日揼骨、日日行街、日日游水冇問題嗰啲嚟㗎喎，係啊。睇下你仲要我啱講嘅係全部都係出去食嘅啫喎，即係如果你肯自己煮或者你中意自己煮嘅話，其實你分分鐘嘅成本更加低咯。明白。咁所以其實喺錢方面真係唔係一個令人
咁擔憂嘅一件事嚟喎，聽落啊！但係當然學你話齋，你都要睇下你想去邊嘅。如果你一心諗住話要去，真係我要去歐洲、去英國、去法國，咁冇得講啦。咁就都真係自己諗諗計啦。咁但係啱啱你講嗰啲幾個地方，其實佢哋絕對唔差㗎喎。即係本身你話咩泰國啊、巴厘島啊、越南，本身呢啲都係一啲旅遊。即係旅行者好愛好嘅國家嚟嘅，本身都係啲好受歡迎嘅旅行國家，佢哋嘅資源亦都好多，佢哋都有世界各地嘅旅行者會過去呢一邊旅行工作啊咁樣，其實都會識到好多唔同嘅人咯。係啊，其實你照主動嘅話咧，你去到嗰啲咩，因為依家有好多 cafe 咧，尤其是嗰啲咁熱門旅居熱門嘅地方咧，佢哋好多 cafe 咧都係for 一啲做嘢嘅，即係嗰啲 work cafe 咁樣開24啊，或者開到好夜嘅。咁其實你去到嗰度咧。大家你見到即係搭下傘講 Where are you from 或者即係同佢哋傾下偈，其實我覺得大家都會 welcome，因為大家都係獨身一個人嚟到呢度，咁大家唔佢都係希望 make friends 嘅，其實係啊，咁所以你傾下偈，咁甚至乎可能一段情緣就咁樣產生咗，係啊，事實係啊，係啊，咁所以即係我又唔可以話我哋好細膽嘅，我覺得係我哋嘅嗰個結構，即係我哋嘅社會結構會令到我哋有呢個冇呢個諗法咯，係所以我都會覺得即係所謂嘅數位遊牧啦，即係 digital nomad 啦，我覺得都係暫時嚟講咧，都係白人居多嘅。即係你以你嘅經歷嚟講，你睇翻係我見到好多都係白人咯，因為可能佢哋本身一嚟佢哋嘅公司就多啲呢啲職位啦，二嚟係我覺得佢哋都會佢哋係比較普遍啦，即係普遍嚟講，我覺得 outgoing 啲嘅，對比於我哋亞洲人，即係佢哋真係會出去咯，出去住1-2年咯，go 咁樣，係啦，然後就可以去噶啦。咁佢哋知道自己可以靠一部電腦就賺到錢嘅話，咁你遇過其實最驚險嘅事係啲咩咧？我遇過最驚險嘅時候，我嚇親，我喺非洲啊，我喺毛里求斯機場嗰度咧，佢哋冇見過澳門護照啊，佢哋將你遣返啊，想佢哋以為我係中國護照啊，佢因為佢寫住 part of China 咁樣噶嘛，跟住然後我要去法國，即係我喺毛里求斯飛去法國嘅時候，佢哋就話你要簽證先去到法國噶喎，我話 no，我係澳門護照，我係唔使簽證嘅，跟住佢就然後佢哋因為佢哋非洲噶嘛。咁佢哋唔了解我哋嘅政策係非常之正常嘅，我完全唔怪佢。但係佢哋就係嗰啲 OK，so Macau part of China right？ 跟住我話咁又係，我話係。So 你係 China 嘅咯，你就係 China 咯，你就係 Chinese 咯，你要簽證咯，你要俾簽證我先俾你上機，如果唔係嘅話你上唔到機。擾攘咗幾耐啊？我就差唔多1個鐘，好彩我提早去機場，我就係 place 我你 Google 啦，求你 Google 啊！你唔好同我講啦，你 Google 睇睇先啦。然後咧嗰陣時係會彈啲 Gemini 出嚟噶嘛，即係依家你 search 會即係出面澳門依家未有啦，但係出面一 search 係會彈 Gemini 嘅答案出嚟先嘅，即係 AI 嗰個答案出嚟。佢就但佢個 Gemini 唔知做咩，佢話我係要簽證。即係佢真係即場 Google，然後 Google 完之後都係話你要簽證。跟住我死得啦！我話 Oh my God！跟住我就 search 我個 Gemini，我個 Gemini 話係唔使嘅。跟住我就然後，但係佢就話咁所以而家點？即係咁，但係而家好時間冇咗嘅話，係我上唔到機，唔係佢上唔到機，我都 hold 唔到太耐。我就話你可唔可以直接去官方嘅網站或者點樣睇？我求下你，或者你直接有冇 manager 或者點樣？我都只可以叫你 manager 出嚟。叫你經理嚟見我。因為我都傾唔到偈啊，同佢哋咁，即佢哋又係嗰啲真係好驚，我都好驚啦！即係佢哋非洲嗰啲黑人啦，我就好驚，我再同佢嘈咧，佢會一拳打埋你。因為我自己都有啲黑板印象，我再嘈會唔會俾佢覺得我煩啊？係咪？跟住我話不如我哋你有冇啲manager 可以傾？跟住佢哋就去內部傾，揾咗好耐，跟住 check 咗好多資料。可能因為真係冇乜澳門人喺佢哋嗰度飛去法國，係可能大家都會喺嗰度就叫飛翻澳門，或者飛翻香港，所以大家都唔會 care 呢樣嘢。咁佢就揾咗好耐啦，最後擾攘咗1個鐘，然後佢哋終於同我講話你 check 到啦，係啊，真係原來係即係你哋係呢個 SAR， 即係你哋係 Macau 同埋 Hong Kong 係唔需要簽證就可以去法國。跟住我嗰刻都會覺得哇，原來人生路不熟，除咗人身安全之外，都會有呢啲咁嘅問題，就係我哋澳門係一個即係小城市啦，對於國際嚟講，大家唔了解你嘅時候，佢會覺得你係
佢第一次見呢本護照咯。係啊，我就真係覺得原來真係好渺小啊。你自己其實呢2年零都去過唔少地方啦，可唔可以同你講一講你大概去過邊啲地方？咁同埋你係諗住之後都會繼續一路去唔同嘅地方啊？定係你會覺得好啦，我都會揀定一個地方，譬如好似選美咁樣，睇晒咁多個美女啦，睇晒咁多個美男啦，我就揀定邊個係冠軍，我就留喺個冠軍嗰度啦。你係本身係點樣諗嘅咧？嗰個計劃係？我暫時咧就去咗曼谷，跟住之後毛里求斯，即係非洲嘅毛里求斯啦，然後就巴黎，跟住就捷克嘅布拉格，跟住就韓國嘅首爾啦，然後台中啦，跟住清邁啦，吉隆坡啦，跟住巴厘島啦，跟住咁我依家翻嚟就住喺香港先啦，咁樣咁即係如果計埋香港嘅話，因為我香港都住咗依家大概1個月啦，都算係旅居，因為澳門人嚟噶嘛。係啱啊！本身你唔係長住香港噶嘛，即係未試過。哇，都成10個地方咯喎！哇，OK。跟住嚟緊都會再去唔同嘅地方。我自己暫時嘅目標，我希望除咗南極洲之外啦，我希望其他每一個州，去6大洲，我都去晒咯。咁我去完之後，我可能都真係會休息一段時間先，即係揾一個地方。一個都有陣時，例如好似去你屋企咁啦，見到你屋企有啲相架嗰啲咧，即係有你啲生活痕跡咧，我都會覺得好掛住以前有自己屋企嘅感覺，係啊，即係都會有呢種感覺。出咗去之後，發現自己其實都幾顧家，都幾愛有一個固定嘅地方。同埋而家好多時候即係頭先都有講到 people 咁啊嘛。我有陣時翻到屋企，即係嗰個屋企樓下咧，旅居人嗰個屋企樓下咧，我唔覺得自己翻緊屋企嘅，因為唔係熟悉嘅，冇家嘅感覺。係啦，咁所以我諗我可能去完晒6大洲，即係除咗南極洲之外咧，我就想留喺一個地方度長 stay， 但係就未決定好，因為我都想睇下邊個地方可能又適合工作啦，跟住又物價又冇太貴啦，跟住即係要 CP 值或者總綜合嚟計嘅話係好嘅地方，我就想留低咯。到時明白。咁但係依家都係踏足緊第4個洲啦，因為去咗有亞洲、歐洲、非洲，依家準備就去澳洲啦，咁樣咁所以就到時去埋北美、南美洲，咁就差唔多可以開始物色下邊個地方係自己中意嘅。咁所以如果咁講嘅話，係咪你嗰個旅居路都應該仲有一段好長嘅時間，你會繼續咁樣做？我諗應該差唔多。可能旅多1年咯，我諗差唔多，咁就差唔多啦，應該。你原本嘅計劃係咪都係咁樣，定係其實一路都係轉緊嘅？每一次其實自己都會跟住個情況再轉㗎。本身係點樣？轉到爆！其實我本身諗住去完泰國就翻嚟。係咩？因為我覺得我冇諗過自己可以撐到咁耐。我記得你去泰國係最長時間嘅，我諗去咗半年。係啦，去半年。你本身諗住去完泰國就翻嚟㗎？我諗住可能泰國就即係我都睇情況嘅，但係我諗住最壞打算就係如果我喺泰國嘅時候發現搞唔掂喎，公司同我講：喂，你去咗旅居之後，你啲 job 冇晒喎，冇人 call 你咯，冇人揾你咯，咁我就可能就真係住完半年就翻嚟，要繼續即係雖然老實講，旅居係一個我嘅夢想啦，我嘅理想啦，但係。依家成年人有邊個係唔需要賺錢、唔需要養活自己嘅？咁所以如果冇收入嘅，我就會翻嚟嘅。假如而家有位聽眾手上面有5萬蚊，同埋得一部手提電腦，佢又好想做你當年做嘅嘢喎，咁你有啲咩建議俾佢咧？起步3部曲係啲乜嘢咧？我有啲咩建議俾佢？我首先就係、如果得5萬蚊嘅話，我就係你要考慮下旅居嘅 budget，即係你旅居嘅地方嘅 budget。我希望你去一啲比較平啲嘅地方。其實係咪算少咧？即係如果你真係袋住5萬蚊，其實5萬蚊嘅話，應該可以去泰國或即係東南亞嘅嗰啲地方，可以生活幾個月嘅。係啦。咁我覺得。咁就算你幾個月之後你翻去你原本嘅城市，你都係賺咗你幾個月嘅旅居生活體驗。係啦。咁所以係啦，咁都 OK 嘅。咁第一步就係揾一個符合你預算嘅一個你有中意嘅一個城市去旅居啦。跟住第二就係你可以揾到一個技能啦，或者甚至乎你依家擁有嘅技能，睇下可唔可以將佢變成你嘅遠端收入咯。即係可能你識剪片嘅，咁你咪接 job 咯。睇下可唔可以有啲咩creator 啊，或者一啲需要剪片嘅公司，你可以幫佢遠端咁樣，即係 job by job 咁樣做咯。即係如果 graphic designer 一樣啦，攝影師
就唔得啦，因為我覺得攝影師以前咧都會話你去當地幫人影相啊嘛，但係而家其實咧當地幫人影相可能好似都需要啲 working visa 嘅，即係係啦，咁我都驚你去到會俾人捉你做黑工啦，咁所以盡量你嘅收入來源你要諗點樣可以喺外，即係你原本嘅國家或者外地去做一個海外收入咁樣做啦，或者甚至乎係你公司本身係容許你可以 work from home 嘅，或者傾一傾咯，係啦，咁你就變咗唔使即係學一樣新嘅技能去剪片又一成，咁我咪係照喺外面做翻我自己 office 做緊嘅嘢，遠端去做咁樣。就話我可以願意減薪啊，或者點樣？你睇下可唔可以用啲條件去同你公司傾一傾咯？如果你本身係一份 full time，但係嗰份 full time 其實係你真係責任制都得嘅話，就可以傾一傾咯。跟住第三步就係準備好，即係你嘅心理要準備好咯。即係真係唔係去旅行嘅，去旅行同埋去旅居真係唔同。去旅行真係放鬆就得咯，但係去旅居你去到外地辛苦好多啊！你要諗好多，你又諗好多柴米油鹽嘅嘢咯。即係你要去到萬一個 Airbnb 冇洗衣機嘅，咁你要諗去邊度洗到衫咧？跟住係即係有好多一啲生活上面嘅細節需要兼顧嘅。咁但係如果你去旅行嘅話，冇洗衣機，你咪幾日唔洗衫都得啦。即係你都係之類。咁所以呢一啲就你要準備好一個好多生活上面嘅細節，會令到你本身已經好忙，因為你本身做 freelance。就係會比較忙啲啦，跟住但係都會好多生活嘅瑣碎嘢，覺得係要搞呢樣，要搞嗰樣咁樣，或者可能心態要準備好自己。要準備好啊，因為可能你本身自己同屋企人住，屋企人幫你晾衫嘅，你出到去你淨係做家務同埋淨係做自己嘅嘢，其實已經耗你半日，跟住你仲有半日要做拍片啊、剪片啊各方面嘅嘢，即係我自己係咁樣，就會覺得哇，其實旅居都忙過係屋企好多，係啊，所以都會有呢個心理準備咯，即係要知道你哋而家喺 social media 見到嘅旅居者，即係好似我嘅 vlog，你哋係見到好嘅一面咯。但係其實有好多辛酸嘅一面係人哋唔會專登拍出嚟。我記得咧以前咧好多人都好興講一個 term 就係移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移民呢個字咧喺近年已經好少再出現，即係你唔會再聽到一個人講話咩移民啊咁樣噶啦，因為依家其實個世界好大，但係個世界都可以好細。即係我都成日同身邊啲朋友講冇㗎，你試下嗰個地方生活唔啱都係一張機票嘅事。啱咪繼續留喺度咯，即係唔會好似以前咁樣就覺得我喺香港我移民咗英國，我可能30年我都唔會翻香港。嗰度就係我好似去咗另一個世界咁。其實依家我諗選擇多咗好多咯，即係學你話齋揾到個啱嘅地方，咁我咪嗰度落腳咯。有朝一日可能唔啱㗎，唔啱我咪去第二度咯。其實係。人生都好多可能性嘅，階段性啫，階段性嘅選擇咯，好多嘢都係咁啊，更加多彈性，亦都學你話齋，成個過程唯一嘅目標就係希望了解自己更加多，成為更好嘅自己啦。咁啊，多謝晒灰上嚟同我哋分享你個旅居經歷，我都好開心，學咗好多嘢。多謝晒。Thank you。